我同大家介紹下呢架係 Cruise Bike 嘅 Q45，係一款旅行用多用途嘅斜擋車。咁啊睇翻前邊呢，佢個特點呢就係Cruise Bike 嘅特點都係咁噶啦，就係呢，佢係前輪帶動嘅，同埋呢，佢係整體嗰條鏈呢係冇轉彎嘅，好似普通嘅單車一樣嘅。咁所以斜擋車嚟講呢，嗰條鏈條嘅長度呢係相對係好短嘅。咁所以發力上面呢係比較直接啲，個能量嘅消耗係比較少嘅。你見到我而家呢個係改咗個大餅啦，加大咗個大餅，我嚟爬山用啦。咁另外呢，前餅嗰度呢，我而家係一速嘅。咁但係其實你可以呢係喺呢度呢加翻一個前邊嘅。咁有個 fender 啦，同埋條胎係改粗咗嘅。你見到我腳踏呢，就係呢，我用一個嘅參考 Power Grip 呢個嘅做法嚟到係固定隻腳嘅。咁係碟剎啦，所以你見到啦係當轉彎嘅時候呢，隻腳呢係跟住成個腳踏呢係一齊轉彎嘅，一齊喐嘅。咁呢個就係 Cruise Bike 嘅特點嚟嘅。咁發力係比較直接，但係呢亦都係控制上面係考少少功夫。咁嗰個車把我都係改高咗少少，變咗一個彎把咁樣。咁呢度呢係水壺架啦，同埋張凳啦。咁我加咗個頭枕喺度嘅，原廠呢係冇嘅。你睇後邊呢，後邊就係一個嘅有避震嘅啦。咁我都係換咗一個氣壓嘅系統啦。咁咪就係專用嘅腳踏啦，同埋後邊碟剎啦。我後胎係比較係用翻條幼少少嘅胎，光頭胎咁啊，快翻爽快翻少少啦。咁有個貨架啦，咁旅行車咧呢個係好適合用嘅，可以係再放喺後邊啦。咁見到後邊呢扎嘢都係加上去㗎啦，我自己有支旗杆咁啦，伸縮嘅旗杆，咁有行車記錄儀啊，Micro Shift 嘅變速器。咁你見到呢度咧係有啲刻度可以俾你咧係調校嗰個 boom 嘅長度嘅，就翻每一個人隻腳個長度唔同啦。咁係褪前褪後，咁我都係改低咗呢個嘅啊頭柱呢個位嘅。啲雞仔係一個警報裝置啦嚇。咁我個車把咧，我係改咗少少㗎，彎少少。咁另外即係喺後邊我加咗個載貨袋啦。Q45咧係有一個特點，就係佢嗰個嘅靠背嗰個座椅個靠背咧係可以調整個角度嘅。咁呢個支撐位咧係可以調校。咁除咗個快拆咧，就可以咧係調校呢個座椅個角度啊。例如我係校得佢係比較躺啲啦。咁根據官方嘅數字咧，係由呢個30度至到53度啊。咁我就冇實際量度過。咁係如果你坐翻直啲嘅時候咧，咁就感覺上係上車係比較係更加有力啲。咁一般咧，我就會揀比較中庸啲，呢個角度係中間呢個位置啦。咁唔需要工具，就咁樣係用個快測咧就可以咧係調
調整呢個角度噶啦，咁係好方便嘅。咁啊兩邊上翻快測就完成噶啦。咁你見到個角度咧係可以調整嘅。咁咧 Cruise Bike Q45咧，仲有一個好玩之處嘅，就係佢咧，因為有後邊個避震嗰個後臂啦嚇，咁咧可以咧拆咗嗰個避震嗰粒螺絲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成架車咧係升起佢嘅。咁呢個咧係譬如特別係如果上地鐵啊，咁俾人哋逼你要接架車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到所謂接架車啦，同埋將架車咧升高佢，就縮細佢。咁咧我特登整咗一條鋼纜啦，可以咁樣勾住個前轆啦，就可以咧推佢噶啦，咁啊好方便嘅。不過我從來都冇喺地鐵嗰度接過呢架車嘅。咁我試踩下呢架 Cruise Bike Q45俾大家睇啦。咁上車咧就好容易嘅啫，腳拍腳踏一踩就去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 Cruise Bike 咧，因為佢係前輪驅動，同埋咧前面個 BB 可以喐啦，其實就可以咧，甚至係唔使用手揸個軚咧，都可以控制方向嘅。咁呢個咧係其他車輛真係難啲做到嘅。